嘅，我都覺得自己唔夠。仲少，我哋咁當然係識個把聲好聽嘅，咁我想知道因為介紹自己你叫咩名啊？哦，原來 T 恤後邊有寫咗嘅，就係叫做乜嘢啊？邊啊？冇錯，其實咧，我哋呢隊 band 咧，今次為咗呢個 show 咧，就一個好朋友幫我哋做咗 T 恤，每個手足後邊咧，其實都有佢自己嘅名稱，我哋一齊反轉俾大家睇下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陳健咧就帶咗隊樂隊，呢隊樂隊咧就係你知我叫鄭伊健啊嘛，呢一隊就叫 Cup Noodle， 就係杯麵。希望有機會你嚟睇我哋嘅 show， 我哋會喺度嘅，我哋會有多啲更精彩啲，唔係話今日冇，今日都仲有嘅。咁既然咧佢中意講嘢，不如你唱歌啊！